平常市民都係中意玩卡人艇，都好少人玩㗎。啊，嗰邊嗰個係 canoe 啊，嗰邊嗰個 OC1 咯 ，Ariga， 杭州玩嗰種。呢啲船咧就去嘅地方遠啲喎，貴啲啊咩？唔知啊，可能唔會貴啲，地方唔會經驗多啲。負擔啦。即係我嗰次睇日嗰啲嗰度啲事有啲可能啲人隊都可以參加。呢度好似冇咖啡人㗎。呢啲船都靚啲啊，嗰啲船。不過呢度好似冇咖啡人。見到有咧，好似冇。我哋嗰個就得意有得飲咖啡啦，係嘛？飲咖啡。平時 double bay 唉，開始啦。有個黃色嗰個嘢係咪人嚟啊？黃咁嗰個係咪人嚟啊？靠打住踩住嗰左嘅嘢咁樣踢上去，嗰啲人 plan 咧就跳上去咯。即係你哋落船呢個。
彎翻轉頭其實即係如果我呢個跳落嚟，你一陣間彎翻轉頭嗰陣嘅啫，就翻屋企咯。